另外一首我都好中意嘅，哪裏的天空不下雨。就同一位就唔係咪香港歌手嚟㗎？各位陳紅，台灣嘅嚇佢即係咧，佢就想其實我哋原裝咧係就係黃凱芹嗰個版本。哦 ，OK。後來我哋有間公司同我哋合作咧，佢又發台灣市場。咁試下攞呢隻歌，佢就唱咗佢唔識廣東話，可唔可以就係話改成國語版咯咁樣？其實我都覺得都係原裝嘅。即係所以嗱，呢啲天空不下雨嘅國語版就係陳紅唱嘅。係啊，廣東話就阿 Krista。係啊，就嗰一 part 廣東話嗰一 part 咯。咁呢首歌係點嚟嘅咧？嗱，呢啲天空不下雨你好中意改埋啲好長嘅歌名啊！呢隻歌咧，我記得咧，本身都係國語嘅，有晒國語詞嘅初。後來咧就揾咗阿 Chris 嚟唱。咁嗰陣時佢啲國語咧就麻麻地，搞下，不如我改廣東啦咁樣。我唱翻廣東，阿葉生話：呢個創意都好啊，咁就認同咗啦。咁佢就唱翻粵語歌。點知就出嚟一個咁嘅好歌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反應啊！佢自己就改詞啦，因為佢都係好寫得㗎，寫得㗎嘛。咁就佢就改詞啊，咁就唱翻廣東版。咁啊，如果你要揾我同阿梁詠玲唱，我就唱呢個廣東版。其實佢初初好抗拒嘅，但係後來即係唱出咗嚟嘅成績好好啦。係啦，點知呢隻歌都好受歡迎。嗱，你係出咗都好多張唱片啦，你自己有啲咩歌？10張，你有啲咩歌你特別中意嘅咧？其實有幾隻歌咧，我都中意嘅，但係都除咗拍嗰幾隻 OK 啦。其實有好多歌咧係未得閒拍嘅。係啊，因為你就一張唱片要10首歌，其實我哋嗰個年代咧10隻歌都好聽嘅，而家聽翻上嚟。譬如話有一隻歌就情愛啦，情愛係喺心甘情願嗰啲碟嘅，係啊，心甘情願都好啊。跟住仲有親親如我啦，嗰個黑人寫俾我嗰個嘅，打不開啲鎖啦，打不開啲鎖，離開那個不愛你的人。呢首我都中意噶，離開那個不愛你的人。係啊。其實做一隻歌都好聽，兩個人一個夢一顆心啊。嗰個都好聽嘅。係好多仲咪有啲係有啲輕稍稍嘅 jazz 嗰啲歌嘅，有啲編曲係咁樣嘅都有好多。其實你自己比較喜歡唱邊類型嘅歌咧？嗱，因為我哋認識嘅梁雁玲咧就比較多女人心情嘅歌多啲嘅，即係當然因為可能同卡拉 OK 有關啦，即係啲女士們可能而家即係飲大你咁兩杯，有啲人唔係好開心，咁就揾首歌唱下就嚟嗰啲心情歌㗎嘛。咁你自己其實喜歡邊一類型嘅歌多啲嘅咧？其實我自己喜歡咧，可能我就有兩個偶像開始入行。影響咗我啦，好似蘇芮咧，佢啲搖滾噶嘛，所以我嗰隻打不開啲鎖都類似咁樣嘅，即係打搖滾輕搖滾嗰隻嘅，我中意嘅。咁再嚟就係鄧麗君，佢就好柔嘅，又影響到我，所以我就有時唱啲溫柔有旋律啲歌咧，我就亦都好中意嘅。即係又讀又記又可以又柔有光啦，柔光並進啦，咁係可以好溫柔，亦都可以好 rock。係啦，其實我個性格都差唔多。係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你係一個好溫柔嘅人嘅啫，我就唔個樣好少睇到你 rock 嗰面啊。其實每個人都有兩面嘅，其實我個性格好開朗嘅，我可能就因為細個嗰陣時咧要自強啊，所以咧就有時你即係欺負我嗰時咧，即係細個嗰時候同你打交嘅要去，係啊。你會打交㗎？會㗎，嗰陣時嗰個年代啊，人哋打你唔還手啊，冇辦法㗎啦。所以變咗咧，我都要剛強嘅一面。咁啊，跟住點解會慢慢淡出咗嘅？即係因為我睇啲報道都係寫係當時都好少有係幾年內就已經出咗8隻嘅唱片㗎嘛，4年內，係啦，半年一隻㗎嘛，係啦，都好1年2張，係啦，都好急㗎嘛。咁但係點解無啦啦就一講起就盜版啊？係 LD 都盜版啦。咁就影響我哋好多生意啦。但係我哋前期嘅投入咧，起碼嗰個週期咧係半年到1年時間，從買歌開始，有啲要買歌，有啲自己做飯，跟住出國拍，係嘛，再去壓碟送去日本。個週期好長，但係人哋嗰啲嘰里卡啦幾日已經達到啦，都未等你啲翻嚟，佢已經賣咗一水啦。所以就佢可以平啊，我哋平唔到啊。
因為你個成本好高嘛。成本高啊嘛，所以變咗個即係個下降得好犀利咯。銷售額。咁嗰陣時應該係95年啦。94年就開始突然之間差咗好多啦。差好多啦，其實93尾都差唔多，差好多嚇。跟住我哋就因為做呢行咧係銀行咧冇貸款嘅，entertainment 公司咧銀行好少借出嚟嘅，都靠我哋自己嘅錢喺度 run 啊嘛嚇，所以變咗咧就係冇辦法啦。嗰陣時楊生就想收購，咁啊咪就收購咗啦。係啊，咁亦都變咗後來嘅英皇啦。係，咁你嘅去向又點樣咧？即係我就覺得我都做咗咁多年嘢啦，咁就成個換晒啦，咁樣我都想停一停啦，咁樣嚇。喂，但係你唔留戀㗎，因為你頭先講啦，有血書，有咁多 fans，咁你又表演咗咁多，咁同埋即係又有成績㗎嘛，其實我冇諗到突然間去即係走咁耐啊！我就諗住，到時先講啦，係咪啊？到時可能再揾有啲咩唱片公司有啲公司啊，同我傾翻啊咁樣啊，或者可能我再揾一個同我比較我覺得合適嘅嗰個階段啦，各方面比較合適嘅，所以個即係新人就易搞啲咯，啲即係成熟啲人比較麻煩啲嚇，可能要考慮好多有啲條件又啱我啦，係嘛？咁就要啱條件啊，或者大家合作嘅理念啊又同嘅，咁再做翻。係，但係咧就可能個飛圖嘅印象咧就太深啦。咁咧，你話你都轉讓公司俾阿楊生，咁照你講咧，都係應該去楊生嗰邊啊嘛。係，因為所有啲音樂啊、畫面啊，全部喺晒佢嗰度。係。咁我可能係咪覺得另外一啲公司就覺得你個 mark 太深啊？哦，即係你個 mark 頭啊，係啊，印象太深啦，係飛圖。唔知點樣做法係點樣？唔知可能因為我咧就同圈中嘅人嘅走動又唔係咁多啦嚇，咁我去到咁遠。係，可能就慢慢就種種原因啦，就我又唔係好主動嘅，我不嬲做人都唔係好主動嘅。係，咁所以你唔中意收通告啊嘛，係啊。係有啲咩事啊？我要訪問啊，我話我而家都冇嘢搞，有啲咩訪問啦？係，講啲乜嘢？冇啲新嘢出嚟講啦。我真係咁嘅，以前我都係咁樣嘅。係嚇，咁所以你就叫做真係淡出咗呢個行業啦。其實唔係，因為可能嗰陣時咧，點解會就唔好話翻？因為嗰陣時咧，大陸嘅市場咧就忙嘅。你嘅意思即係你喺內地登台咯，開始咁應該就即係大江南北就走人晒噶咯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因為嗰陣時開始上面嘅市場開始蓬勃啦。咁你又揸住咗一堆大家好熟嘅國語歌，係啊！哇！你諗下，你一年可能唱365次像冇像雨啦，又唔係嘅，因為我哋啱啱有幾年咧係大陸咧係有一個政策係要冇咁多嘅，有申請嘅。唔係以前開始開放，而家就係以前要有一年至要幾個名額咁樣，有段時間有咁嘅政策嘅，又靜咗一輪咯。咁但係嗰段日子其實你主要即係譬如講緊94飛圖之後，你主要喺內地登台不斷。係啊，登台同埋咧就係過下自己嘅生活咯，簡簡單單嚇。係咁啊，開始行啊咁樣啦。係啦，因為咧我都睇到最近啲報道咧，就咁即係頭先咧喺開場白我都有講啦。咁你就呢20幾年咧，其實你就周遊列國，咁啊，你亦都有你嘅開始有你嘅家庭啦，有你嘅新嘅生活啦。咁但係你仲有冇唱歌嘅期間？其實中間有唱嘅，即係只不過係我哋未必見到。係啊，唔喺香港嘅媒體出現啦，即係其實。冇退出嘅，冇退出過，即係你不斷都唱緊嘅。係啊，間中都唱緊㗎。咁但係喺邊一度可以見到你多咧？即係會唔會係譬如上返北京啊，定係喺周圍唔同嘅地方？即係唔同嘅地方嘅，係啊，唔同地方要 show 做咪去做咁咯。係咁啊，電視台都少。係，因為就係做嗰啲商業嘅演出多。商業嘅演出咁，但係簡單嘛。即係又唔使搞咁多嘢嚇，總之做完啊影張相走。係呢20零年嘅時間，其實你都覺得幾舒服㗎喎，可唔可以咁講咧？其實我仲有一個職業嘅，我仲喺保險公司返工嘅。冇錯啦，我就想問呢樣嘢啦。呢個走之後，我就開始覺得你知金融風暴啦，大家都投資都有啲損失咁樣啦嚇。咁我就覺得要學識啲理財啦，嚇做娛樂圈呢行好似揾錢快啦嚇。咁我就
就係使錢都快嘅。係銀行又唔肯借錢啊嘛。係啦，變咗我就想學一學呢方面咯。咁你幾時開始踏上咗呢個保險嘅旅途？我係01年。哦，01年嘅先至開始做。咁我都接觸到我以前個即係經紀啦。咁佢就嚟有時傾佢，你而家做咩？我話而家都比較得閒啦。咁樣我話嗰陣時早知你同我，你就係嚟揾我買多啲保險，儲夠錢啊！冇話點樣現金咁多周圍揈啊，冇晒啦咁樣咯。我話不如買個保險，儲多啲錢，而家就多錢啊嘛。佢話嗰陣時係咯，咁樣話都好嘅。初嗰陣時咧就係唔係好知道。我第一份保險係89年。我自己買嘅。嗰個經紀咧都拍埋我啲 MTV， 佢都靚女嘅。係啦，我都揾咗佢拍㗎。係啊，嗱，拍咗好多個，佢好靚女㗎。點解你咁靚女？不如過嚟做我生意嘛？我就話：你不如你幫我哋拍下啦。嗰時要周圍揾 model 啊嘛。嗱，呢條插粒不了情佢拍嘅。不了情，飛圖嘅不了情版啊。係啊。哎呦，睇下先嚇。係啊。咁後來就你自己就做埋呢個經紀，但你喺香港做定係喺內地？香港，我喺香港嘛，係啊，喺內地做唔到嘅。考香港啲牌，因為香港人冇考香港牌咁做大陸生意，主要做內地生意。因為我自己親身體會咧，就話呢個理財好緊要嘅。其實人呢，一生人當中咧有機會咧係賺錢咧，你把握咗咧。如果喺10年當中你賺到錢咧，其實你好好嘅管理咧，呢後半世唔使做都可以得噶。但往往好多人咧，呢10年當中賺到錢咧，都冇揈晒佢啦，攞去啊。好，即係各種原因啦，所以都點解要做到60歲攞5歲退休咧？咁樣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好緊要咯。咁嗰陣時我就又係快咯，因為我見到喺大陸咧，即係保險大家嘅理念好冇嘅，好初級嘅，大家收啲錢喺個罐度啫嘛，但係嚟緊啦，大家見到大家開始富裕上嚟啦，咁富裕咧，咁佢先要多餘嘅錢去擺喺嗰啲投資平台啦嘛，所以保險呢行咧係已經差唔多開始係有啲咁嘅市場啦。其實你都有生意頭腦喎。嗱，你諗下當年係嗰時好早啊，第一代嘅卡拉 OK 又關你事，咁跟住好啦，叫做內地開始即係富起來嘅時候，你又睇到呢個保險市場都有可為喎。咁你就開始投身去保險業啦。但係你難做呢行，因為你係一個大家識嘅人啦。你去sell 人哋買保險嗰陣係易啲定難啲咧？其實有好有唔好啦。你個名係好大咧，譬如話，其實我唔係cool call 嘅，我唔係好少嘅嚇。咁就係朋友咁介紹啦。咁哇，個個好中意嚟見我啊！見面唔難喎。但係傾下咧，就佢問得多過我啊！點解唔唱歌啊？即係扮我啲嘢啊，知唔知啊？哎呀，即係講正經嘢就冇乜時間咯喎，變咗佢訪問咗我咯喎，因為你個歌星嘅即係形象太深刻啦，轉咗一個好理性嘅一個即係保險從業員，即係嗰個理財嘅顧問啊，理財顧問啊，叫做理財顧問。佢可能有少少話，有少少呢個係啦，你轉唔到，又要考慮下啦咁樣。當然我都要有說服人咧，一定係你嘅真材實料啦。咁你對呢行嘅即係嗰度各種知識啊、產品嘅了解啊，即係你講到出嚟，佢認可你咁都 OK 嘅。咁而家係咪仲做緊㗎？係啦，都仲做緊嘅，我都有㗎。咁但係你主要住嘅地方係喺邊度咧？3個地方。即係香港啦。北京、香港，跟住廣州。即係你3個地方都有住嘅。係啊，都要住啊。跟住有3-4個月喺旅行。我咧就即係睇住阿梁雁翎姐姐出道嘅，即係我喺飛圖音樂城見到你，而家個樣其實冇得點變。如何令到一個人即係叫做即係凍齡啦？我而家所謂嘅唔老咧？咁我相信咧，心境好緊要。其實你而家嘅生活係咪都幾即係寫意咧？可唔可以咁講？我覺得勞逸結合咯嚇。其實我對錢係冇乜概念嘅，我唔想賺好多錢嗰種嘅。我覺得夠使咪得咯，就係咁樣咯嚇。我可以搭巴士，我可以住間唔大嘅屋，我唔需要一定係即係要點樣嘅，冇㗎。我不嬲都係咁平淡㗎啦。所以就係可能係就因為我第一份踏入社會做嘢。
都係做咁多工作啦，越南所以我慣咗啦。係啊，所以我一直都係做2-3份嘢嘅，係啊。不過嗰陣時做飛度做老闆，我都要做好多嘢嘅。你要幫手又要化妝又成，係啊。所以我就但係所以後嚟就唱歌嘅時間即係冇咁多之後冇咁忙之後，咁我咪要做埋保險。我覺得係需要係同嗰個社會啊，要唔好脫節啦，係嚇。即係好多嘢你都係知道咯，要跟上時代咯。咁但係咧，你個心態咧要有放鬆，要滿足，要知足咁樣啦。咁樣你咪開心啦。係我見到佢個人好開心啊！咁諗到佢一個好正面嘅氣場散發出嚟，係冇得扮出嚟嘅。即係我而家嘅生活好開心，但係睇得到嘅，即係你嘅笑容啊，你嘅一舉手一投足，你睇得到你係一個即係活得快樂嘅人嚟嘅。咁啊，周遊列國啦，又可以咁而且又有機會再踏上香港嘅舞台啦。咁啊，日後嘅生活諗住點樣先？會唔會多啲見到你㗎？其實我冇點樣諗，我知佢想點樣㗎，我都係順其自然咁嚟到啲嘢，咪認真做好啦。我哋呢代人咧就應承咗人哋做嘢就一定好認真啊咁樣嚇。咁就我都希望即係話有冇再多開幾場演唱會啊？有冇機會有冇唱片再出啊？唔知而家嗰個唔同㗎啦，好似唱片而家都大家都少出啦。但你恨唔恨唱歌咧？我不嬲唱啊，中意唱歌㗎。恨唔恨咧？其實恨唔恨咧，就係講起上嚟咧，我好似要講翻啲要經商再商言商啦。人哋老闆投資做唱片，點收入啊？而家咁啊係咁樣啊！諗到係咯，因為做個唱片公司知道，你如果冇咗銷量嘅話，你啲投資咁你要揾個人寫歌，人哋嘅心血，有版權嘅收版費啊，寫歌寫詞，人哋都付出咁多嘅心力，係啊，咁人哋點收咧？人哋點回報咧？咁樣咁你唱片公司要點樣回報咧？都要個成本噶嘛。但係而家個 download 咗啦，啲歌嚇。係得啲發燒友唱片啊，係嘛？係有啲唔係嗰啲數量好少啊，所以好矛盾噶咯嚇，好矛盾咯就係嚇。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你唔出啲，我覺得嘥咗啦。即係你又真係唱得噶嘛，同埋你真係有功力噶嘛。咁同埋你又有一個即係叫做相當之豐富嘅底啦，所以話咁啊。睇下有冇機會咯，即係你都希望係啊，即係當然不能夠即係講死話啊，唔會唔做嘅，唔會。咁但係我哋都希望咧，我哋作為即係一齊同你成長嘅聽眾咧，我哋都希望有一日咧可以聽到即係梁雁翎有新碟啊，有新歌啊。我都希望有啲咩公司即係有大家都係咁對音樂嘅追求嘅理念嘅，唔係為錢嘅，咁樣就出一張啦。係咁啊，首先我哋就期待你嘅。5月份嘅演唱會啊！我好開心，我再次見到你喺台上面。我覺得呢個係一件好難得一件事嚟嘅。雖然其實你冇即係離開過呢個唱歌嘅事，但係我都緊張嘅，係咪啊？緊張咯！呢個算係我自己嘅一個演唱會。以前雖然我唱過上次講幾喺香港有幾個場啦，但係嗰陣時咧都係有我啲其他嘅同事一齊啦嚇。咁呢次咧係我獨立要唱成2個鐘。對我嚟講咧係一個考驗。咁首先登台經驗，登台經驗係有，就係我擔心個體力啊，年紀有翻咁上下啦，咁你未試過咁耐未試過唱咁長啊，2個鐘，係啊，所以咧我就要操 fit 自己啦，唔緊要，係啊，仲有大把時間，所以過幾日我就開始就閉關噶啦，係啊，開始練噶啦，咩訪問都唔做啦，我哋真係好彩啊，真係要俾啲時間，因為好匆促啦，已經冇太多時間啦，所以要開始又練歌啊、跑步啊咁樣。咁你喺屋企聽住所有流程，你呢個訪問啦。係啊，我到時將嗰啲聽眾嘅反應話翻俾你知啊。好啊，作為你嘅強心針啊。係咯，我都希望即係啲聽眾咧都嚟入場嚟支持我啦。係啊，好開心可以訪問你啊 Annie 姐，真係好開心，好多謝你哋。係啊，咁後生嘅，我哋唔後生噶，係啊，都係。佢唔好講啦。係啦，其實有咩要同 Annie 姐講？除咗加油之外咧，我想問咧，係咪有國際潛水牌㗎你？係啊。但係因為我上網睇到呢個啦，但我又冇一啲核實嘅資料，但係即係呢個真嘅呢個。真嘅，幾時去考啊？嗰陣時我個牌係91年啊！嚇，即係係咪為咗拍 MV 嘅時候？唔係，我中意游水㗎。咁啊，我中意旅遊啊嘛。其實我都中意啲戶外活動嘅。咁我就覺得面對香港個海咧，我覺得我中意潛水啦。我中意後嚟游水，而家有潛水咁我咪學咯。
咁就為咗自己嘅興趣嘅啫。而家仲有冇潛啊？間中有嘅，間中有嘅，係啊，大家睇下水仔撞唔撞到你啊？係啊！多謝晒 Annie 姐，多謝一個星期，咁我哋喺度祝你 good show 啊！好啊，咁啊，手下留情呢度咧，隨時歡迎你再上嚟噶。好啊， OK，多謝晒你，多謝，拜拜。